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芙啦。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、居家伸展、冥想靜心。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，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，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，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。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！上一集就同大家講解過關於懷孕初期適合做嘅運動嘅。咁懷孕初期其實就係我哋成日講緊嘅頭1至到13週啦。相對嚟講呢，頭1至13週咧呢個時間，孕婦呢係需要比較小心嘅，因為當時呢個胎兒未穩定啦，所以食嘢啦、做嘅嘢啊、做運動啊都係小心為上嘅。咁如果聽緊呢集嘅你又係正值懷孕中期嘅，即係13週至到28週嘅，咁首先恭喜晒大家先啦！我哋終於踏入第2個階段啦。咁呢段時期呢，係孕期之中相對嚟講比較舒服嘅階段嚟嘅，因為呢懷孕初期嗰陣我哋會可能嘔吐啦，咁慢慢呢我哋都會穩定落嚟噶啦，喺呢個第2個階段。咁而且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個肚慢慢大大地啦，可能有啲突突地噶啦。咁就有啲孕味嘅感覺，不過呢個時間可能會帶嚟有啲腰酸背痛啊、便秘啊、食量增加、小腿抽筋等等嘅一啲我哋平時可能未必有嘅一啲痛處㗎。咁所以呢，懷孕中期我哋要訓練嘅運動，首先第一就係要訓練我哋嘅下背啦、下肢嘅力量啦，同埋呢我哋全身性嘅活動㗎。咁就等我哋呢可以有足夠嘅力量，可以撐住個圓咕碌嘅肚仔嘅。咁呢段期間嘅運動，我哋主要目標呢，其實就係想令到我哋嘅肌肉更加紮實啦，同埋舒緩到我哋一啲繃緊咗嘅肌肉嘅，好似我頭先講嘅小腿咁樣嘅。所以呢，今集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懷孕中期啊，究竟適合做啲咩運動嘅呢？好啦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游水啦。咁其實咧，游水係一樣好安全，同埋係一樣好啱懷孕中期做嘅運動嚟噶。因為咧，佢可以訓練到我哋嘅手臂啦、腳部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孕婦咧體溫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啲嘅。咁所以游水咧涼浸浸咁樣就可以消除一啲燥熱啦。我哋另外咧仲可以靠住水嘅浮力咧，慢慢舒緩到我哋胎兒嘅壓迫感啦，舒緩到我頭先講過孕婦可能會有嘅腰酸背痛啦、關節嘅唔舒服嘅感覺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後期都適合噶。咁不過咧，可能後期個肚咧就相對嚟講大啲嘅話，其實就可能未必咁方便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想游水嘅話咧，就真係要靠中期嘅時間去游啦。不過咧，呢度提提大家啦，有時候我都有聽過就話可能有啲人介意公共游泳池一啲氯氣啦，同埋唔知會唔會有一啲有污染嘅雜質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咧，大家就要衡量一下啦。今集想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呼吸法啦，同埋做一個簡單嘅瑜伽動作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先用幾秒鐘嘅時間預備好瑜伽席，同埋咧我哋 settle down 好自己嘅，或者咧你可以隨時停一停呢個 podcast， 準備好之後咧再翻過嚟一齊開始嘅。好，如果大家準備好嘅話，第一個動作就會同大家練習一個呼吸法先嘅。如果大家有聽過上一集又記得嘅話呢，我就教咗大家一個叫做 Ujjayi 勝利呼吸法嘅。好啦，今集呢就想同大家一齊練習另一個呼吸法啦。今集呢，呢個好得意嘅，佢就叫做微心輪呼吸法。咁咩為止微心輪呢？其實微心就意思係我哋兩邊眉心嘅上方額頭中間嘅位置啦。
呢一個呢，其實我哋成日俗稱呢第三隻眼嘅位置嘅，即係我唔係講緊啲咩恐怖片啦，但係呢，呢一個就通常我哋講嘅第三隻眼啦，亦都係我哋嘅眉心啦。呢一個呢，我哋係其實人體呢有7輪噶嘛，咁眉心輪呢係其中一個輪啦。咁咩為之7輪嘅話，可能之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下啦，又或者我之後呢可以開一個 podcast 呢同大家講解一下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如果觀察我哋嘅眉心輪呢，其實有咩好處呢？我哋呢可以開啟到我哋自我內在嘅探索噶。其實即係話 official 啲嚟講嘅話，咁如果呢我哋再觀察得深入啲嘅話呢，可以令到我哋情緒更加穩定啦。同埋呢，因為眉心輪係講緊我哋睇嘢啊嘛，睇嘢清晰啲，了解多自己多啲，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智慧呢傳達俾我哋嘅 BB 噶啦。好啦，如果準備好嘅話呢，我哋先交叉腳坐喺張瑜伽席嘅上高。好啦，我哋而家2隻手十掌合十嘅。好啦，然後呢，慢慢將雙手放喺我哋嘅眉心中間，即係專注翻我哋嘅眉心輪啦。即係我頭先講過眉心上方額頭中間嘅位置嘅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我哋慢慢保持呼吸嘅。每一個呼氣同埋吸氣，你幻想呢，我哋將我哋嘅呼吸同埋能量呢，透過我哋眉心中間呢個有智慧嘅第三隻眼睛嘅位置傳達俾我哋嘅 BB。好，我哋慢慢呼氣，好啦，慢慢再吸氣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呼氣。好啦，我哋慢慢再吸氣。好啦，然後呼氣，慢慢將你2隻手放翻低，然後放鬆。第二個瑜伽動作呢，今次係想幫大家伸展我哋嘅小腿嘅，因為真係好多時候啦，孕婦就可能譬如搭地鐵啊，都有人會讓位俾你啊，咁就會坐得好多咁樣嘅。咁但係因為唔坐嘅話就好容易疲累啦，但係坐嘅話呢，就會令到小腿好容易有一啲水腫啊，又或者係嚴重嘅話就靜脈曲張啊等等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要伸展我哋嘅小腿，伸展我哋嘅大髀位置。好啦，首先呢，我哋預備好瑜伽席啦。頭先已經，我哋而家一齊做一個桌面式 tabletop position 先嘅，即係呢，我哋而家慢慢跪喺張瑜伽席嘅上高，然後2隻手嘅手掌放喺地下嗰度，好似膊頭咁闊嘅，啱啱放喺膊頭嘅正下方。好啦，然後呢，頭先跪咗喺地嘅2個膝頭哥呢，慢慢打開，好似 pat pat 咁闊嘅。腳背放平，而家呢，我喺側邊睇嘅話呢，你就好似一張台咁樣嘅，背脊就唔會拱起，又或者係拗腰咁樣嘅，係好平嘅。放一杯水呢，佢都唔會冧嘅。好啦，準備好嘅話，而家慢慢將你嘅左腳一步踏去2隻手嘅中間，而家就會形成咗你嘅左腳腳掌喺前邊，右邊膝頭哥同埋右邊嘅腳背都喺後面嘅。而家呢一個步呢，就好似一個弓字步啦，但係你嘅膝頭哥，右邊膝頭哥係喺地下嘅。我哋做一個 low lunge 低箭步式嘅。好啦，準備好咯，我哋呢吸氣，然後慢慢呼氣嘅時候，咁你記得2隻手呢要放好，放穩咗喺左腳嘅左右兩邊，保持平穩啦。然後慢慢呼氣嘅時候，你嘅臀部向後面嘅方向移，慢慢將你嘅臀部拉向後面。好啦，你會 feel 到咧，你嘅左腳大髀小腿嘅後側